嘅分享係情人節禮物。男人愛高達，女人唔明白。同樣地，我話俾你聽，所有男士你理解唔到點解女士咁沉迷佢嘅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夏文月。今日嘅分享係情人節禮物。你哋買情人節禮物未啊？留言話俾我聽，你買咗啲乜嘢？講開情人節嘅禮物，有兩樣嘢我覺得係好基本又最容易做到噶啦。一就係送花啦，二當然係 book 位食飯啦。咁但係其實除咗呢兩樣嘢，仲有乜嘢推介呢？當然有啦。情人節第一個必殺技送禮係乜嘢呢？我會推介嘅係呢一個，呢啲呢係紙嚟嘅。OK， 將你中意對方嘅說話寫上去喺呢紙上邊，然之後將呢啲粉紅色咁靚嘅紙砌一個心形，黐喺牆又好啦，鏡又好啦。哇！收到呢份禮物嘅話，嗰個人點會唔俾你打動到啫？講完第一個必殺技，就講第二個必殺技。情人節禮物係佢啦，噔噔，大家可以刻名送一個咁嘅俾佢，日以繼夜咁聽歌都啱佢。第三個必殺技，噔噔，必送呢個手霜 hand cream， 每個女仔都中意 Chanel 送 Chanel， 中意 Dior 就送 Dior， 佢哋一定會用到，冇嘥到。情人節第四個推介，我會推介呢啲，噔噔，就係 body cream， 搽完香噴噴，哇，非常之開心。而家呢個 The Bath and Body Works 仲做緊呢個特價，305蚊買到3個 product。嚟到第五個情人節嘅必殺技禮物咧，要送俾人嘅啦，我就好推介所有男士送俾你身邊中意嘅人，或者你女朋友，或者你老婆，或者你媽咪，甚至乎你個女，冇個女人係會唔中意嘅，就等於男人愛高達，女人唔明白。同樣地，我話俾你聽，所有男士你理解唔到點解女士咁沉迷佢嘅。第五個送禮嘅必殺技就係佢，噔噔，戴森風筒。嗱，你唔好話俾我聽，男士你唔知，你真係唔需要知，只有越長頭髮嘅女仔佢一定知。戴森咧一用咗咧，你係翻唔到轉頭，因為佢真係好好用。我好難喺呢個條片解釋，吹完啲頭髮咧硬係靚啲嘅，吹完啲頭髮硬係唔知點解容易啲嘅，快乾啲嘅。好，其實咧我之前咧係已經買咗佢呢一個版本噶啦 ，OK？ 咁但係點解又要買呢個版本咧？因為呢個型號其實唔係舊，佢而家都有賣緊噶，呢部係做緊優惠價2990。呢部我點解唔再用呢？原因因為呢一部講緊 HD17 呢一部，第一呢個係新買嘅顏色啦，第二呢，佢輕啊，佢輕咗1倍啊個感覺。如果大家想買新風筒或者想換風筒，而家真係一個好適合嘅時間，因為呢一部機原本係4190，而家你做咗 trade in 嘅話係賣緊3600蚊大約。咁係咪平咗好多先？同埋佢真係輕咗一半。我覺得 Dyson 咧一向咧，即係都係比較重身所有風筒。呢個風筒嘅賣點就係輕啦，同埋吹得快乾咗。咁我就實際咁樣試過，我就覺得其實呢個版本同呢個版本，我覺得吹頭嘅速度、乾嘅程度咧係差唔得幾多。不過咁。呢個輕咗一半嘅重量，我即時買啦。因為如果我真係要 set 頭自己吹嘅話，哇！我舉高手咁話，我梗係買部輕身少少嘅啦。不過咁呢度要溫馨提示，佢個噪音咧個嘈咧係一樣嘅，冇優化到，唯一就係重量。
咁我已經覺得好好噶啦。唔知大家會唔會覺得係？留言話俾我聽。今日嘅分享就嚟到呢一度啦。如果中意呢條影片嘅朋友，記得按讚，俾個心我，訂閱頻道，撳埋隔籬嘅鐘仔，等佢開啟，以後影片你就會睇到。觀眾朋友們，記得留言話俾我聽，你今年送咗乜嘢情人節禮物俾你中意嘅人？我哋下集見，拜拜。